婆點樣稱呼你好啊？金婆婆啊，咁你幾多歲啊你？ 83，打小人打咗幾耐啊你？打20幾年啦。咁最初邊個教你打小人㗎？初初咪師傅教，教嘅師傅去咗啦。以前師傅係女人嚟個好老㗎啦，90幾，我自己學啦，陸續自己學打，打到而家咪識。咁你有冇收徒弟啊？唔收徒弟，老啦仲收乜徒弟？個女跟我。婆婆，我想問咧，點解鵝頸橋咁多人打小人嘅？梗啦，傳統個個都有打小人啊嘛，工作小人、姻緣小人、生意小人，官非小人，咩小人嚟？咁點解會喺鵝頸橋打嘅？佢嗰度啊，係鵝頸橋打小人啊嘛，即小傳統都係嗰度打小人。第二度打？第二度唔得嘅，係要。點解嘅？係啦。點解要一定要喺度打嘅？傳統靠落係嗰度打小人，嗰度順利啲啊嘛。今年競值係少咗人，環境唔好啊嘛。但平時咧，以前係咪經值好多人打㗎？咁點解咁多人嘅？經值個個即係打個順境順利咪得，橫齊就手咧，身體健康。婆婆啊，多數係啲咩人嚟打小人多㗎？後生又有，老又有，年又有，男人又有，女人又有，咩人都有。佢哋打咩多㗎？打工作小人啊，是非小人啊，嗰啲官非小人啊，二奶小人啊咁啊，有啲寫嗰個呢，即係做生意啦，寫做生意嘅小人，即係是非小人，佢中意咪寫題嘅嚟打。我唔好運啊，但我唔知邊個令我唔好運，我就咁打驅除啲惡運得唔得㗎？即係攞你嘅前名，攞你嘅姓，打四方男女小人嘅。馮建亮打小人，小人快啲走，貴人到手順境順利，橫財到手身體健康順境順利。馮建亮打你啲四方男女小人，快啲走，貴人到手順境順利，橫財到手順境順利。馮建亮打你啲是非小人，又咁點你咁點順境順利。馮建亮平安大吉百福順利，橫財到手身體健康順境順利。嗱，虎仔就食肥豬肉，食咗啲肥豬肉咧，嗰啲小人啊消失咗。橫財到手大勝嘅何仙姑，好有成馮建亮一帆風順大吉大利，家肥屋潤大吉大利，橫財到手身體健康順境順利。馮建亮馮建亮平安大吉百福，橫財到手身體健康順境順利。馮建亮一帆風順大吉大利，順境順利，平安大吉百福順利，橫財到手身體健康順境順利，小人快啲走，貴人到手順境順利，橫財到手身體健康順境順利。多謝大聖嘅，多謝我見到順境順利，橫財到手。我呢招財進寶。
灑咪灑得啲小人睇到，恭敬啦，大吉大利，順境順利，慶運大吉百無禁忌，橫財到手，身體健康，俾個聖杯大成。恭敬啦，打小人，大成嘢好堅固，俾個聖杯噶啦，為有得活得順境順利橫財。打你啲小人，有今年呢，今年順境順利，橫財到手，身體健康，俾個聖杯大成嘢好堅固。好啦，聖杯啦，好嘢啦，一保一勝啦，順境順利啦。